呢個係一個波士頓道飛㗎，前差邊入到嚟嘅。咁呢就後邊翻3樓度。咁呢個單位又可以做商住嘅。咁入邊有2個單位，我哋首先行3級樓梯。最近門口嗰個就係叫 1B01。咁啊，佢係有一個房嘅設計，有個企缸啦，坐廁同埋呢個洗手盆，跟住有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有個洗衣機。將近而家換緊嗰啲床同櫃，所以就擺住喺度先。而家交樓就即刻拎走㗎啦。咁喺呢度就房啦，出邊後門嚟嘅。窗 OK， 好啦，跟住第2間，再入啲嗰間咧就叫做 1B02。咁佢呢度有一個位置可以擺嘢嘅，呢度有啲位置可以擺下嘢同埋電掣咁樣嘅。入邊係啦，入邊有個浴室啦，企缸，跟住又行入嚟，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呢啲櫃就要換，所以就擺住喺度先嘅。交樓就會好快清走嘅。呢度有望翻後邊。OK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